你支咪嘅試一試唔該，咧我想問下屋企咧啲想擺神台嗰度咧，即係想擺到幾個佛像咧，即係比較合適啲嘅。即係如果你話上個神台供嘅佛像，請啲佛像翻嚟咁樣擺有擺幾多？佢哋話咧擺一個得啦，有啲話擺幾個都冇所謂啦。咁我想問下你，究竟係咩點樣啱啲嘅？最簡簡單單一個啦。我一個。除非你1000尺豪宅。係啊，因為你哋講真啦，你一個神櫃擺得太多嘢咁講啊，係令到你觀感上、視覺上比較雜亂，個人反而個心會好煩。呢個係我哋工作經驗啊嚇。咁你係最普遍，我哋話觀音咯。係如果你係3格嘅神櫃嘅，咁啊呢啲上高觀音，中間嗰格祖先，地下嗰格地主咁樣咯。係啦，係一般嗰啲神櫃都係16寸啦，你再大嘅屋企都最多話去到20寸頂檔㗎啦，一個即係一般香港家庭嘅單位咁樣，係啦，就唔好貪多，係啦，你一貪多嘅時候，變咗你個人就更加雜亂咯。係啦。咁如果念佛嗰陣時咧，就係念一個佛嘅名稱好咧，定係又念多個都係好啲嘅？兩樣都可以，因為你可以感受得到。我念一個嘅時候，我感覺係點；而我念2個嘅時候，我感覺又點。譬如頭先有位同修啦，係佢話佢瞓唔着，但係佢又念菩薩名號嘅喎，但係又念佛嘅名號嘅喎。咁但係佢覺得念佛菩薩咧，念下菩薩嘅名號咧，係快啲瞓着嘅喎。咁我應唔應該念佛好？梗係念個菩薩啦，快啲瞓得着快啊嘛！大佬你我貪心咗，好彩你一知，慚愧啦咁樣，係啦，你總之係揾你一個舒服方法，係覺得爽嘅，就係㗎啦，唔好貪多。因為貪多嘅時候變咗貪法，就叫做法執，佛法執着都好大鑊嘅。係啦，咁個人咧就會慢慢變咗做迷信啊！偏偏佛教係教我哋唔好迷，係嘛？破迷開悟啊嘛！你一沉迷嘅話，咁點開悟啊？跟住就如痴顛倒㗎啦。係啦，咁所以我哋上門做好多都係話佢要安神位啊，什麼安一個或者乜嘢咁係啦。咁屋企入邊其他個位置咧都可以擺啲，即係啲照片嗰啲佛都可以嘅，係咪？都可以，即係譬如你2R過膠嗰啲係嘛？係啊，嗰啲嗰啲都可以嘅，可以，但係我哋話個神台神櫃咁講，盡量唔好太密集。係啦，因為太過密集嘅話咧，其實變相亦都會容易招惹鬼類嘅。係啦，呢個係我哋工作經驗，可以係啦。明白，唔該晒。好客氣，多謝你提問。係，有冇人想問？係。呢個咪啊？有啲師傅但係我之前因為識咗個密宗師傅咧，咁我而家都供咗好多個佛像，即係六道母啊，同埋係地藏菩薩，一路我都收開嘅。咁會唔會唔好咧？因為每朝早我都要供茶嘅，有裝香，有念地藏菩薩聖咁樣。但係公司嗰個神台應該都有你呢張台咁大，但係都有成6、7個佛像，有冇問題啊？公司定屋企？公司，我估晒公司，因為之前分開兩邊嘅。唔緊要，公司地方唔緊要，因為屋企家居環境咧，你係主要翻屋企放工翻到去係休息嘅地方。休息嘅地方咧，務求寧靜，務求唔好咁多雜亂嘢，因為太多神像嘢喺間屋啊、家宅地方，係啲磁場會紊亂嘅，反而個人咧會比較掹陣。係啦，咁啊心緒不寧，瞓得唔好啦，咁樣咯。如果公司就冇問題嘅，公司冇問題。係啦，冇問題嘅，係啦，因為你始終你唔會喺公司度瞓噶嘛，你唔會喺公司住噶嘛。係啦，因為就係好似好多咁，有啲朋友嚟講話，
哇！你咁滿天神佛啊，感覺係係咪？啦，好乾淨嘅，即係全部係嘅。咁，但係講到尾你自己，首先你自己整體你舒唔舒服先 O K 我覺得。你覺得 O K 咪得咯？ O K 冇嘢。係啦，係你覺得 O K 咪得咯？最緊要你自己感覺係啦。明白。係啦，係啦，係啦。冇特別嘢想問？係啦。菩薩為因，凡夫為果，聽過啦嗬？凡夫咧同菩薩咧最大嘅分別就係話，凡夫不斷喺結果上高打轉，不斷喺個苦果上高周旋，而凡夫唔識得，亦都係忽略咗應該從煩惱嘅源頭、原因，呢個叫因心啊。原因啊！我點解會咁煩？我點解會咁多煩惱？你要從個源頭原因嗰度落手，咁樣咧你先至可以改變個結果咯。乜嘢叫因心咧？因心嘅意思就係話我哋學佛嘅主因，同埋你學佛嘅初心。啊，當初你學佛嘅時候，嗰個原理同埋嗰份初心啊，點解你會學佛？我個因緣係點嚟嘅？其實呢啲通通都係你嘅因心嚇。譬如我經歷過人事物嚇，我嘅人際關係唔好，我情感出現問題，我家庭出現問題，錢銀出現問題，好多因素咯，個個唔同，係因為法門嘅嘢可以俾到佢一種共鳴感、共鳴啊，同埋一種係有答案嘅嘢。咁所以好多人咧就去接觸法門嘅嘢嚇。咁因為當中裏邊佛理啊，佛嘅道理啊，係令到佢有答案，令到佢好舒服，聽得明嚇。咁所以咧就變相漸漸就變咗去信佛，繼而學佛啦。其實當你去初向佛信佛嘅時候，無論善惡或者係煩惱同平靜，只不過係一線之隔，亦都係一念之差嘅啫。你面對煩惱嘅時候，你只需要轉念頭，改變觀念，你會發現周遭嘅一切其實有種全新嘅感覺咯。就正頭先所講，一開初講嘅，多啲去做一個旁觀者清嘅角色。但係我唔係對件事不聞不問嘅，我唔係對件事拋諸腦後，唔係。適當頓時嘅抽離係可以令到你反而更加清晰、更加清靜咯。係啦，咁係喺《達摩四行觀》裏邊，達摩大師就話報冤行呢個道理。報冤行嘅意思就係報應個報啊，冤親債主個冤，行路個行。報冤行裏邊嘅道理就係話，我哋遇到種種煩惱，感受到種種嘅逼嘅時候，不妨靜心落嚟提醒自己，而家我遭受嘅果報，而家我遭受嘅苦果，係過去無量劫以嚟，因為我唔明白三世因果呢個道理，亦都總係以貪嗔痴呢個習氣嚟到去對待人，令到人哋起煩惱，所以係結下咗咁多惡緣，甚至結下咗咁多債主。呢個亦都係佛陀所講嘅，欲知前世因，今生受這事；欲知來世果，今生作這事。所以雖然啦，反問自己，或者你而家睇翻自己，我而家冇乜嘢做一啲危害過人哋嘅嘢啊，但係過去曾經做過個惡業惡報，成熟咗啦，依然自己都係要受翻嘅。咁所以你好多人點解逢苦不憂，何以故？悉達故，因為佢明白咗呢啲苦、呢啲惡報係點嚟嘅。佢明白咗嘅時候，佢會少咗怨天尤人，佢會多咗心甘情願去接受，咁樣咯。而家2點，今日講嘅講題呢個 tag 講晒啦。
個朋友個女咧就6歲嘅，就成日都夢遊，6歲，咁就一個禮拜開頭就1次，跟住2次，跟住就越嚟越嚴重。咁就佢哋，因為佢本身佢個仔咧就細個嗰陣時又係有啲意外，咁啊就總之啲法科師傅就幫佢請咗個觀音啊，貼咗啲符喺屋企啊。咁但係最近嘅個仔有事，咪住停一停先，個仔有事。個仔已經係有啲意外發生咗，但係唔知點處理，咁就即係因為我會誤解，因為我做嗰行咧，我會覺佢係咪再生嘅？喺度，唔係即係其實因為我組織下先嗱。OK， 慢慢。嗱，我朋友個仔咧本身咧前幾年就有意外開咗個腦，細個細路仔嚟嘅啫，咁就請咗啲法科師傅去幫佢，就請咗啲觀音啊、像啊，貼咗啲黃色符喺間屋度，咁 OK 啦，冇問題啦，咁日子咁樣過啦，咁但係最近嘅今年咧，佢個女就開始夢遊。由1次啦，就變咗2次、3次、4次，甚至乎可以1個禮拜有成4、5次，每次個時間咧由可能10分鐘、5分鐘到夢遊到成個半個鐘頭，係開眼嘅，喺度自己玩啊，自己咩啊，咁但係佢就覺得唔想去再請嗰啲法科師傅，因為已經擺晒啲嘢喺度，咁佢哋點處理？咁啊睇嗰啲心理治療師。咁只係開嗰啲同佢傾偈啊，開嗰啲褪黑色素。但係如果睇精神科咧，又驚影響到佢讀書個評估，即係佢好難。佢唔係自私要去讀名校，而係因為讀緊名校，而家知道佢係睇精神科，驚佢會downgrade咗，會影響到佢嚟緊嘅日子讀書。咁佢又問我應該點？我話我有機會，我問下呢個適應居士應該幫下你啦咁樣。咁所以我希望今日可以睇下你可唔可以幫到。首先佢有冇睇醫生啊？夢遊呢樣嘢。睇咗心理治療師喺中環嗰啲4800蚊半個鐘嗰啲咯。係咁睇就咁睇，嗰個食嗰啲褪黑色素，嗰啲褪黑色素仲係屈臣氏有得賣嘅。OK。但係如果再請嗰啲法科師傅，但係個陣都擺晒喺度啦，又點會有？我想問咧，佢所謂擺呢個陣啦，擺幾耐啊？3年啦。3年啊？未擺之前呢個細路女冇信任何嘢㗎。唔係，即係未擺之前呢個細路女有冇用夢遊㗎？冇㗎。擺完之後3年內都冇事嘅，但係今年開始就夢遊。嗰個仔幾多歲啊？阿哥即係阿哥嚟嘅。係啊，阿哥即係6歲啦，佢個女而家6歲，佢個阿哥應該大3歲，6、7、8、9歲咯而家。即係男仔大啲，個女係細嘅。OK，佢夢遊好，因為好影響到，因為咧佢個女係黑眼圈嘅，6歲嘅細路女咧係黑眼圈，令到我。即係佢開嘅藥只係純粹退呢啲黑色素咯，針對皮膚嘅嘢咯，並唔係針對佢瞓覺，係安眠藥嚟嘅，但係就係天然嘅安眠藥，可以俾細路仔可以認可俾佢食嘅啫。但係細路仔如果食精神科嘅藥，一定要去睇精神科。但係如果而家去睇精神科嘅話，跟影響到佢第時讀書個評估。佢曾經係即係有 record 係都係對佢哋驚影響佢將來讀書嗰條路。係啊，但係而家已經係好嚴重。夢遊得好緊要，同埋個時間越嚟越長。即係成日都瞓唔到，唔敢叫佢咯。每次佢行到半個鐘先嚟翻去房瞓啊，佢就即刻起身咁啊，翻去房瞓。咁樣。係啊，所以佢嗰個陣咧，所謂送走晒啲嘢啦，係咪個師傅送走啊？你話之前屋企嗰個人嘅屋企，佢個仔個腦有事啊嘛，所以就揾啲法科師傅。唔係喺 clubhouse 嗰度行去泳池度，諗住跳落去個泳池度嘅，一跳唔正落個池度，就跳個頭就喺度一拖翻落嗰個邊度。係意外嚟，跟住開腦啊，而家物理治療啊，咁佢個仔而家有半邊身係
唔得。明白。即係仲係物理治療緊。即係嗯佢覺得都已經搞晒咁多嘢都唔得。點解會而家無端端個女3年學咁？明白。以你所知啦，知唔知呢個朋友曾經有冇落過小朋友？我唔知喎。幫佢問下。咁冇辦法，呢啲我哋工作上處理好多啦。英靈作祟，即係點解？即係譬如咁講啊，有啲落過 BB 嘅，甚至佢落過不止一次嘅。嗱，我工作記錄最高有一個落過9個。哇！係啊，師傅睇其他咩講似咁，我9個，我係9大行星啊，即係試過嘅。咁所以呢個我覺得會唔會係佢曾經做過呢啲曳嘢啦？我哋叫曳嘢啦嚇，係啊，問一問啊，係啦，因為係啦，咁如果呢個咁未知嘅情況底下，咁我哋會循第二個方案去諗啦，就係話。佢曾經因為個仔出事啊嘛，所以就揾法科師傅買啲咩神像嘢啊，貼啲符喺間屋啦，所謂係保下個仔咁樣啦嚇。但係亦都我哋唔知道呢個所謂師傅係咪我哋俗語所講嘅叫神？係啦。幾萬啊！係啦，咁呢啲分分鐘佢係啦，一個人佢唔知呢啲咪邪法嘢、邪科嘢咯。逗留咗喺度唔願走啊，或者乜嘢，咁就變相影響到個女咁樣咯。係啦，呢個都有呢個機會嘅。係啦，即係佢之前所謂做啲嘢係咪挑戰鬼神啦？因為好多我哋話叫做旁門左道嘅嘢，旁門左道嘅嘢我喺業界嗰度見好多啦。即係甚至係差遣你嗰啲鬼類幫你做嘢，有呢啲嘅。係啦，咁所以會唔會係捉弄到嗰啲鬼神啊，或者佢唔甘願離開啊，或者乜嘢？佢一直可能受緊香火咩？係啦，咁但係啲朋友就係因為覺得冇乜料到啦，咁所以先至送走去。佢係循正常途徑揾翻師傅嚟送走嘅定係點嘅？總之個意外發生咗之後，就人哋話揾一個法科師傅去處理呢啲嘢啦，或者你個仔可以救翻，咁到最後真係救翻佢之後，就喺屋企整一啲嘢，跟住呢件事就冇再波落啦。咁所以咁以為呢件事已經過咗去，但係今時今日到我哋個女咁樣夢遊，佢就唔知係咪，但冇可能因為有觀音像喺屋企點會有鬼？未必㗎，我哋工作都試過表現。咁你睇下係師傅開光，同埋你就算師傅開光都好啦，因為工作呢行真係我哋見盡好多古靈精怪嘢啦。佢開頭譬如真係請個師傅上門安觀音咁講啊，請佢到座啊嚇。咁但係如果供奉嘅嗰個人佢係心術不正嘅話，咁呢個正神菩薩都會離位㗎啦。再埋嚟落去坐落去受香火嗰個，就肯定係鬼類。呢啲我想問嗰啲黃師傅，如果係影印本有冇效嘅？幫到好不效。如果真嘅符個樣係朱砂蛇嘅，係啦。影印本。係。可以燒嚟飲。咁當然從因果角度嘅話，你可以話呢種係屬於還錢債、前世欠落人哋好多錢債嘅嘢，亦都係欠落唔少嘅冤欠㗎啦。咁甚至牽涉到有謀財害命嘅嘢㗎啦。否則個細路哥唔會接二連三嚼完個大嘅，到嚼個細嘅。係啦，咁我都係頭先問啦，循翻我哋話合理啲嘅情況底下，佢以前有冇曾經落過？係啦，呢個亦都係構成成件事嘅關鍵嘅，咁樣咯。又或者再我哋話退後少少一步睇因果上高，喂佢睇醫生啊乜嘢，讀書咩名校什麼，講真揾錢嗰個揾嘅錢。
係咪正道？呢度都有關係。即係人哋俗語講，揾埋啲錢，你係咪陰質錢？就算譬如我都做生意啊，做生意你有冇商道？做生意有商道嘅話，你得。呢啲唔知喎，你唔知喎，佢有冇落過，你又唔知喎，係嘛？事出必有因嘅。係因為我都係咁講啦，我哋做呢行做得耐，太多好多古靈精怪嘅嘢，再強嘅嘢，我哋都接觸過。上晒身同你講嘢咩巴拉巴拉巴拉講緊名嘅，我哋都接觸過。係啦，所以喺咁多未，即係佢都係對你有啲隱瞞咯。咁講啦，唔好話你識唔識問先啦。佢對你講嘅嘢都係仲有保留咯。即係我哋中國人講啊嘛，可憐嘅人必有可恨之處，明唔明？可憐嘅人，一個好可憐嘅人，必有佢可恨之處。恨係仇恨啊，係啦，你唔好睇佢單純，淨係睇表面，佢好慘，佢好慘，佢好慘，佢點解會咁慘？就係曾經做過折墮嘢，直接啲咁講啦，有因果嘅。同樣地反過嚟，可恨之人必有佢可憐之處。譬如咁講，點解有呢個人咁囂屎嘅，咁高傲慢嘅？囂屎你明啦？目中無人嘅，因為佢自卑啊嘛。自卑係好可悲嘅一件事嚟㗎，所以佢做出嚟嘅嘢行為咪咁可恨咯。係啦，咁所以如果話我會反而去諗，你肯定佢真係當你係朋友。OK， 有啲保留咯，係啦。係啦，咁所以佢如果話都仲係咁記掛住所謂個仔女讀名校呢啲嘢啊嚇，而咁講啊 touch wood 咁講啊，如果我細路仔咁樣夜晚夢遊，我會即刻帶佢睇兒科專科咯。再由兒科專科嘅醫生轉介去乜嘢部門咯，再唔係即刻寫封轉介信，即刻醫院腦科咯，而唔係食不食素咯，食安眠藥呢啲係治標唔治本嘅喎，咁呢啲咪佢嘅專業咯。明啦，明晒啦。我自己呢啲，喂，托賴我以前做過醫護嘅，喂，已經知道點樣你有咩病症唔妥，喂，第一件事譬如緊急嘅去急症室先啦，啱唔啱啊？你有啲唔緊急嘅嘢，咁你去一個普通嘅私家醫生講個情況啊，醫生可唔可以寫封轉介信，我將去醫院咩科咁？醫生都會㗎，寫封轉介信，咁你去所謂輪街症啦，攞診紙啦咁樣。佢呢啲係屬於腦科嘅嘢嚟㗎啦，腦神經科嘅嘢嚟㗎啦，係啦。係咪佢個腦嘅反射區有問題啊？佢個腦葉有問題啊？呢啲咁樣咁咯。科學解釋就咁㗎啦，非科學解釋嘅就話個父母做咗啲乜嘢遠在兒孫近在身咪呢啲咯。冇嘢收到你，我以前講經都講，我坐喺呢度講，人啊冇嘢收到你，一鬼神，二仔女，冇其他。死穴嚟㗎，真老天爺錯人鋭氣，真係好有一手啊！就要你最攞命嘅嘢，不是仔女就係鬼神，肯定㗎啦。天理循環㗎嘛有，天地人三界都係咁平等啊，係啊，微妙音，比如百千種樂，同時居作，聞是音者，自然皆生念佛、念法、念僧之心，舍利弗，其佛國土，成就如是功德莊嚴。南無梵德佛，南無寶積佛。
善思意佛，南無法自在佛，南無明文意佛，南無樂說罪佛，南無金剛相佛，南無求利益佛，南無遊戲神通佛，南無離暗佛，南無明天佛，南無彌留相佛，南無眾相佛，南無寶藏佛，南無極高行佛，南無金剛盾佛，南無諸國佛，南無德讚佛，南無日月明佛，南無日明佛，南無星宿佛，南無清淨者佛，南無清淨義佛，南無慧能王佛，南無福藏佛，南無見有邊佛，佛德無量分第六，舍利弗，於汝意云何？彼佛國土何故名為阿彌陀佛？舍利弗，彼佛光明無量，照十方國，無所障礙，是故號為阿彌陀。又舍利弗，彼佛壽命及其人民，無量無邊阿僧祇劫，故名阿彌陀。有志穷穷其无一息，在天之涯，为长夜漫漫而度眉细，是恍惚已昏痴。梦愿我摇篮一体休息，是婴儿时。我干了与风而息，复以我一才艺。月落乌啼，梦萦依稀，往事知不知？故半生爱乐只长时息，感情之恩岂永存？只长长而只怜惜，雕心应悲。为长夜漫漫而度眉细，是恍惚已昏痴。梦挥泪出门持父母心，叹生别离。深爱了只长时息。